好，我就係用呢一隊去打贏琴日超難嗰個關卡嘅 ，OK。咁就我網上都見到有好多人都係用同一隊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其實咧，我開頭咧喺直播嗰時就話超三其實係可以嘅。跟住咧，我自己試完之後咧，我就戇居居啦，咁就失敗咗嘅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咧就之後我就今朝就用翻嘅，所以其實我係今朝先玩嘅。我琴日就打呢一個關卡，又打到1點，咁我頂唔順啦，係啦，咁我就真係掛低咗啦 ，OK。咁係啦，我就用呢一隊嘅，用呢一隊去過關嘅。咁道具方面啊，就我用悟空嘅呢個家寶，用呢個回憶啦。咁其實點解我用咧？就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貨晒成隊㗎，除咗呢一個7週年嗰兩張卡之外，係啦。咁就維斯啊、飛龍啊呢兩個道具都好重要啦，係啦，真係好重要嘅。咁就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個憑證就喺我哋嘅右手邊啦 ，OK， 係啦，我用咗2粒鐘零43分鐘嘅，其實我就驚到十分幾鐘嘅 ，OK， 咁所以就大家可以predict 其實係2粒半鐘左右，甚至乎有啲快嘅朋友就應該真係好快 ，OK， 咁我就好慢嘅打得。咁咧，我就未講點樣去呢個打呢個關卡之前咧，我就要講下呢一隊係咩構思嘅 ，OK， 咁就好快啦，好快速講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呢6張卡咧，其實我就係咁樣嘅位 ，OK， 咁我就唔係話人哋嗰啲解放率好高嘅卡嚟嘅，我超3我都係55% 嘅啫 ，OK， 咁就2張10週年大獎咧，就我各開一路咯，係咯，咁就呢個超成長嗰條路嚟嘅。咁就要講下技能珠啦，其實技能珠喺呢一個關卡嚟講都我感覺上係幾重要啦，因為咧我去到後期嘅時候，我會見到呢一個超4嘅商人咧就其實係勁高攻嘅，咁但係不過咧雙紅神咧就攻擊力就冇咁高啦，咁就反而佢嘅防禦係高啲嘅，係啦，咁就去到9，即係所以就因為佢個技能珠係9啦，咁所以就會見到呢個分別嘅。咁喺下邊咧呢個融合咧同埋呢個合體咧都會見到一個9同埋一個5啦，咁就大家都知其實佢哋之後其實都會配大佢係幾多，因為本身呢啲係基數嚟嘅，咁如果你係咁乘嘅話，其實佢個基數其實都幾影響下嘅，係啊，咁就我係咁樣擺嘅，咁就大家可以參考下啦，係咯，咁就繼續啦。咁我要講下我哋 link 方面啊。link 方面咧，咁就呢個超4同埋呢個超3咧，佢哋係有最好嘅 link 啦，係啦，咁就呢6條 link 嘅。咁跟住咧，呢個雙紅神咧有啲咩好朋友咧？就係呢一個知屬性嘅呢個南美黑星悟空啊，係啦，咁就大家都係有共用5條 link 嘅。咁就直播嗰時有人就同我講用呢個南美黑星悟空啦，咁我自己 get 錯啦，我 get 錯咗第2張啦，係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有啲柒柒地添。好啦 ，anyway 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睇完佢哋條 link 啦，跟住就講埋呢一個我嗰啲卡係點嘅樣啦，咁大家就唔需要覺得一定要好高呢一個解放率嘅，係啦，咁就要講下呢個頭4回合啦。咁頭4回合咧，我就會係放呢一個7週年係啦，即係呢個雙紅神同埋呢一個雙超4啦，咁就擺 slot 1嘅，跟住後面嗰啲咧就唔需要嚟噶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咧7週年呢2張卡已經包辦晒咧係 KO 呢一紮角色嘅，咁所以咧你就係唔需要點樣去理會啦。就唔需要你點樣去理會擺10週年擺邊個位啊咁樣嘅，咁就當然啦，因為而家係有7隻角色啊嘛，有1隻係我哋朋友借俾我哋嘅，咁所以就啲卡咧就會係點講咧？就後面有個 rotation 咯，微型 rotation 咯，即係我幅圖話咗俾大家知，就係一個超3悟空，跟住就係比達，跟住就係南美黑星嘅悟空，跟住就3條友係咁互相 rotate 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咯，喺個 slot 3嗰度，所以寫住個自由啦 ，OK， 咁就 slot 1咧就一定係啲雙嘅呢個7週年啦 ，OK， 咁跟住咧第5 round 開始咧，就因為咧我哋已經係可以轉換做呢個防守形態，咁所以咧我咧就會係放呢一個10週年嘅防禦形態啦，去呢一個 slot 1嗰度嘅。其實咧，如果我哋不停係咁樣放呢一個10週年咧，喺前邊咧不停係咁樣進行一個防守狀態咧，咁其實會出現一個問題嘅，係啦。咁個問題咧就係因為咧前期咧佢哋係跌得唔夠多攻啊，係啊，咁所以佢哋就出現一個叫做低攻擊力啦、高防禦力啦，然之後後面啲 boss 你係唔夠打啦，然之後咧你就會俾佢話，因為你個回合過咗啦，咁你就打唔低佢，你就會俾人踢翻出去噶啦。咁所以點算好咧？就係要交替啦。咁但係不過我哋要問自己一個問題，就係我哋要幾時去交替嘅，係啦。咁就其實我就會係咁諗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呢一個
不停係咁交換啦。咁就第一個 round 咧就係呢個悟空，跟住就係呢個雙超四。咁啊前面咧嗰兩個咧就係點講好咧？就防禦型啦。跟住咧隔咗翻嚟之後咧，咁阿比達翻嚟啦，咁其實就會轉翻做悟空啦。悟空翻嚟之後就轉做比達啦，係 AGL 即係粗屬性嗰隻啦。跟住就技術性嘅比達翻嚟嘅時候咧，就會變做悟空啦，咁樣去交替嘅。咁其實我個人強烈地認為咧，其實就我哋可以2-1嘅，就防禦係2啦，跟住攻擊就係1嘅，咁樣去諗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有朋友會話：喂，唔係喎，咁其實咧我哋係有呢一個噶嘛，我哋其實係有多一隻比達噶嘛，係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就間唔時啦，就比達同比達自己交換翻啦，或者比達同呢一個悟空。即係呢一個技術性嘅 LR 悟空再交換啦，咁就呢3張卡自己去交換啦，咁就拉翻勻佢哋嗰個攻擊力同埋防禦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就前期就應該唔會有任何問題嘅，係啦。就要講一樣嘢啦，就要真係好 specifically 要講多次嘅，就係話你防守時候咧，你係要將10週年擺喺前邊。係啦，因為其實咧，你一開波嗰時候咧，你10週年嗰個攻擊力唔係好高㗎咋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用防守狀態去打人嘅話咧，你係有呢個足夠嘅時間俾後面呢一個7週年咧去疊攻疊防嘅，係啦，咁就個思路就係咁樣嘅，咁就係因為前期咧10週年就唔會夠打㗎啦，咁就會留翻俾呢個7週年去埋尾嘅，跟住咧係啦。就去到一個位嘅時候咧，你要去攻擊嘅時候咧，因為其實咧，你去到攻擊嘅時候咧，就差唔多就應該係去到中間嗰個期間嘅啦。咩叫中間嗰個期間咧？就即係接近係啲咩咧？呢個4週年左右啦，4-5週年左右啦。其實你就呢3隻角色，即係 Slot 1、Slot 2、Slot 3咧，你都會係參加去呢個戰鬥嗰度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基本上咧，如果你係要去攻擊嘅話咧，你就必須咧要將10週年擺翻去中間，因為咧其實成隻 game 咧，你係 for 呢一個7週年咧去打瓜呢一個第50 turn 同埋呢個第49 turn 嗰啲大佬嘅，係啦，係純粹你食糊位咧就係喺7週年嗰個位嗰度嘅。咁所以就大家要留意翻攻擊時同埋防守時佢嗰個排位啦 ，slot 1、slot 2角色啦，係啦，就係呢兩個。咁就仲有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唔好刀 con attack。咁有朋友就會話：喂，其實咧呢個係強制嘅喎，呢個遊戲機制嚟嘅喎，就算點都好啦，佢都係好大力嘅喎。咁係真嘅，咁但係不過就唔好撳嗰6粒掣，即係嗰6粒龍珠你唔好撳咯。你由得佢自己飄過又好，乜都好，你唔好撳，係啦。咁就佢雖然係會全體攻擊又好，好大力打人又好，乜都好，只要你唔撳，你就會嗰個唔會咁痛，唔會咁痛嘅話咧，你就會留翻咧啲時間咧，俾10週年啊，或者係 Slot 3嘅呢3張卡自己去加攻加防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個思路就係咁樣玩嘅，前期至中期。咁好，可能有朋友會問啦，喂，咁好啦，咁我唔都可能聽啦，咁我咁樣交換啦，咁我幾時去停止呢一個交替？係啦，咁就因為其實你去到後面其實都會好講究話係攻擊力要夠高㗎 ，OK？咁所以咧我就整咗個分水嶺，個分水嶺就係一個100萬嘅防守同埋呢個200萬嘅防守，係講緊呢個10週年呢兩張卡啦。咁其實我哋就一隊入邊有3張嘅，係啦，其實講緊3張卡嘅啦，不過我就 show 兩張卡出嚟嘅。咁其實100萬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覺得你攻擊比例就係2-1嘅，係啦，即係例如你2 turn 攻擊，然之後轉做防守咁樣啦，咁樣去轉嚟轉去啦。當你嘅防守，因為咧都係要講一次啦，因為其實咧你會見到啦，我呢個排位，呢個排位其實係有啲差嘅，咁就因為你呢個超4其實同呢個超3嗰個 link 係好好噶嘛，但係我哋隔住咗啊嘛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就如果我哋咁樣隔住嘅話，我哋都有200萬嘅話咧，其實對面係打我哋唔入噶啦，咁所以我哋又可以全程轉咗呢個攻擊狀態，係啦。咁亦都有朋友會話啦，喂，阿鐘啊，你第2次嘅時候你變巨猿死咗喎，係啦。咁我哋要幾時先變巨猿咧？係啦，就係要有6個 charge 嘅時候咧，就先至可以變巨猿嘅。咁我哋變完巨猿之後咧，我哋唔好記住唔好拎咁多珠，我哋盡量唔好殺死對手，因為其實咧
6 charge 出現嘅時候咧，其實對面唔係好勁㗎咋，我哋依然都係需要7週年或者係10週年去疊防去打死佢嘅 ，OK。咁所以我哋要拎一粒珠，盡量唔好俾佢出必殺嘅，係啦。呢個就係我得出嚟嘅結論。就黃金巨猿盡量唔好毒死人，因為你其實咧，你可能你會話，喂唔係喎，阿鐘啊，你去到即係前邊咧，你咁樣擺位咧，你可能你呢、一個南美黑星嘅悟空或者係呢、個超四啦 ，OK，你係唔會跌到嘅喎。其實咧就放心嘅，因為你去到落 charge 嘅時候咧，你就已經係真係會去到一個位，就係你後面嗰扎都會去進行去攻擊嘅，同埋你有50 turn 嘅，咁所以咧你係安全嘅，你後面嗰啲嘢係會跌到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去到200萬嘅時候，我哋又要再轉一轉個 rotation 啦，係啦。咁去到200萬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將前面嘅10週年我掉去 slot 3。跟住咧，我 slot 1 slot 2，我固定翻我因為前期咧，之前咧，我咪一開波嗰時咪同你哋講過咧，咪話佢哋最好嘅排位咧係呢一個啦，然之後就呢一個啦，係啦。咁佢哋咧嘅重要位就係在於，其實我哋係可以有足夠嘅攻擊力俾呢一個超四啦，同埋呢個雙紅神嘅，咁就。最重要係呢個位啦，足夠200萬嘅時候，你又將10週年抌去後面，由得佢參與攻擊，間唔中打下人冇問題。咁你中間你會話，喂會唔會冇啊？咁我之前都會提及過，就係話其實佢哋係會間唔中參與戰鬥嘅，咁所以佢哋都係會疊攻疊防嘅，所以就放心。同埋佢打完之後，佢哋係夠大隻嘅。咁好啦，咁其實咧就可能你話，喂咁就咁樣啊？唔係嘅，我哋而家就開始講下啦，講下咧。進入呢一個野獸飯嘅時候咧，我哋其實就因為前期咧，其實呢一紮友咧都真係夠200萬嘅啦，後面嗰紮友，跟住中間嗰兩隻咧間唔中打下咧，其實都有200萬嘅啦。咁所以去到呢個位咧，其實我哋係唔需要驚嘅，我哋唔好用任何道具 ，OK， 唔好融合，係啦，直接揼佢得㗎啦 ，OK， 係啦，咁就因為咧你咁樣擺位咧，佢哋已經係超四已經係有最好嘅拎啦，跟住雙紅就最好嘅拎啦。咁所以打佢咧係其實都係時間嘅問題，你都係應該喺1-2 turn 裏邊搞掂呢隊友嘅，係啦。跟住好啦，講完呢一個野獸飯之後咧，我哋就成日講下 Bull 啦。阿 Fat Bull 咧就都係唔需要用任何道具嘅，你唔好驚，係啦，因為其實去到呢個位係全世界人都好驚嘅，我都好驚嘅 ，OK， 我都會之前我直播嗰時候我都會話係，不如我試下用呢個比達啊，去用呢一個主動技能整走阿 Bull 啦 ，OK， 咁係啦，咁其實我嗰個時候就完全冇留意到，其實後面嗰紮友咧係仲變態嘅，咁所以就大家盡量啦，就俾呢個超四同埋呢一個雙紅神咧去疊攻疊防啦，係啦，咁就去打死呢一隻 Bull 啦，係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就要講下咧我死咗2次喺佢手上嘅初兆，係啦，呢張初兆咧係變態嘅。但係其實打過嘅朋友都知，其實佢哋都仲未係最變態，但係可以更加變態嘅。咁但係不過初兆嘅時候咧，我就要去融合啦，因為咧其實佢嗰一腳踢落嚟咧，我哋係會俾人踢翻出去嘅。咁所以咧我就會進行呢一個超四嘅呢一個啦，超四變融合啦。如果真係頂唔順嘅，咪雙紅再變雙藍咯，冇辦法啦，呢個位真係要做噶啦，呢個係啦，咁就。超四咧就可以交停啦，但係其實好似都係擋避唔過去個招嘅都，因為我試過都好多次下，但係不過就大家盡量試下咯，係咯。咁跟住咧，你打死咗初兆之後咧，係啦，打死咗初兆之後發生乜事咧？你就要打呢個一拳超人啦。咁一拳超人咧就開始我哋要用道具啦，定又好乜都好啦，咁你就要用呢個超四去睇下佢用邊個位嘅。但前期因為我哋已經係疊夠200萬啦，有啲就唔覺意疊到乜咁樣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咧，大家就要再睇下我哋個防禦啦。我哋就其實我哋都可以改一個rotation 嘅，例如就可以擺呢個超四喺正中間啦，跟住就超四悟空咧，其實呢個粗屬性嘅 LR 咧，我哋可以擺到 slot 1嗰度嘅，都可以嘅，係可以頂到佢嘅必殺技嘅。唔係頂到佢嘅普通攻擊啦，咁就用超四去擋佢必殺技啦。咁但係不過咁，大家要記得一樣嘢就係話，其實咧打呢隻悟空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要盡量保持翻個隊形，就係每個回合要有一隻雙紅神、一隻超四嘅 Gogeta。
所以佢哋係一係 slot 1，一係 slot 2。slot 3咧你就死咕咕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一隻快龍啦去定一定經啦，去保一保住自己先嘅，係啦。跟住咧嗱，假如我哋再打完呢個一拳超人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進入去呢一個大魔。咁去到大魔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嗰陣時候我遇到呢一個技嘅悟空啦，咁我就變咗做呢一個合體人嘅，咁就唔知到時大家係遇到啲咩嘅。咁如果係遇到比達嘅，咁咪用比達咯，冇問題㗎。OK，都係照用比達。但係不過咧喺呢個技嘅悟空嗰度咧，變成呢一個合體人之後咧，你係千祈唔好用主動技能。如果你冇用快龍嘅話，即係你用咗快龍，你就可以用主動技能，因為咧呢兩條友咧嘅攻擊力咧係好變態嘅。OK。佢係隨時係可以懟冧你嘅，即係你打你嗰個合體人咧，佢都係可以懟冧你嘅。你用完個主動技能咧，佢都係食到你血嘅。咁所以你就要用一隻快龍，再配合呢一個主動技能咧，你就可以快速咁樣清咗佢哋嘅，係啦。咁前期因為咧，你會記得就我同你哋講過話，喂唔好用刀 con attack 啊前期咁咧，因為你會加快咗成個回合嗰個速度。我哋而家係要盡量慢，係啦。咁我直播嗰時，有朋友都話：喂，你打得咁快嘅？其實我嗰陣時候我就一方面我好急尿啦，第二方面就好想快啲完咗佢啦，好辛苦啦。OK，咁 anyway 啦，咁我今朝起身就有翻少少耐性去處理翻呢樣嘢。咁好啦，咁所以咧就盡量可以喺呢個位嗰度進行呢個刀 con attack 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嘅啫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進行去到呢一個 Gogeta 啦。好，去到 Gogeta 啦，咁 Gogeta 其實咧就都好驚噶，因為前期咧我哋已經用晒啲快龍噶啦，咁咧 Gogeta 呢個位咧，我哋要做嘅咧就係用維斯，係啦，因為其實我哋剩咗兩隻啊嘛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用一隻 Gogeta，係啦，即係超呢個速屬性比達 LR 比達去變成呢一個速屬性嘅 Gogeta，然後發動佢個主動技能去送佢落去地獄嗰度，然之後咧，因為送佢落地獄嗰陣時候咧，佢有個額外技能咧係會幫自己有加攻加防嘅，係啦，咁就我哋要睇下啦，我哋可唔可以其實咧呢個turn 即係佢嗰個頭嗰3個 charge 嗰度，睇下我哋可唔可以食到佢一半血。係啦，咁食到一半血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用一係用超四啦，一係用呢一個雙男神啦，是但一隻啦去嚼爆佢。咁我呢一個係示範嚟嘅啫，咁就大家去隨便去呢一個配對翻嗰個時間位啦，係咯，同埋佢嗰個用嗰個次序啦。咁其實都係咁樣用噶啦。咁個 Gogeta 咁樣嚼到佢，咁理論上就應該呢一個睇下先，係啦，合體人就應該翻咗嚟嘅。到時睇下合體人用唔用埋佢個主動技能啦，咁就可以嚼爆呢個 Gogeta 噶啦，係啦，咁咧你就會發現一樣嘢，喂阿鐘啊，你而家主動技能咧就得翻呢一個超四，一個咧就係呢個 Gogeta，咁點算啊？即係因為我哋一隊入邊有兩隻啊嘛，係啦，我哋有兩隻嘅 ，OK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去到呢一個最嬲尾美王。係啦，第50隻美王嗰個時候咧，我哋就用埋啲主動技能佢啦 ，OK，咁就理論上我哋都搞得掂佢哋噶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咁樣搞嘅啫，咁就都係呢一個 Gogeta 主動技能，跟住就呢一個超四 Gogeta 去射完佢，跟住就因為佢而家好大隻啊嘛，咁跟住咧你就擺隻超四 Gogeta 擺喺前邊，係啦，咁就一係，如果你依然都係驚嘅話咧。咁其實我做咗啊呢個動作，我就變咗肥仔去借佢。咁我唔係有心咁做嘅，我係打到穩穩頓頓底下，我仲未記得自己轉翻做呢一個悟空之前咧，我就係點講咧？我係唔覺意咯，我係唔覺意去變咗肥仔借佢，跟住就成排呢一個合體人唔見咗，跟住就我用呢一個 Gogeta 就啱啱好就KO 咗佢咯，係啦，咁就。其實如果有下 round 嘅話，我都係繼續用呢一個雙男神去 KO 佢嘅，咁就冇問題嘅。咁所以其實成個過程咧就係咁樣咯，咁樣就去打贏咯。咁就你問我難唔難咧？咁其實你只要你知道咗呢啲步驟之後，其實你就係可以跟住呢啲步驟去打啦。咁當然啦。你會話喂200萬O 唔 OK？其實我自己都有呢個驚嘅，咁所以其實咧，我真係唔係 all to zero 嘅。其實我係點講咧？我可能係去到呢個5-1左右咯，即係我打5嘢，跟住就1嘢係防禦咯。咁其實我有啲角色去到後期，
即係唔係講緊話呢一個超四悟空同埋呢一個南美克星嘅悟空啦，我係講緊呢個雙10週年啦。其實我有一隻，因為其實前期啲 link 好差啊嘛，咁我去到後期我好翻啲嘅時候咧，我啲 link 其實都會顯示俾我睇係280萬左右，280萬至300萬嘅。咁所以我哋係去到後期係唔需要驚咯。咁我哋最主要就係習慣一下前期佢嗰個攻守逆轉咯，係咯，呢啲位置咁樣去轉咯。咁就大家係可以揀翻差唔多嘅步速咯，都叫步速啦，咁就可以去處理翻，咁就應該好簡單就搞掂美王噶啦。因為真係去到後面大家都好高攻，咁有個重點位就係呢一個7週年 Gogeta 同埋呢一個阿雙男神咧，一定要係過9999999 OK， 佢係連普攻都要過99999，咁樣咧你就可以過到關噶啦，係啊，咁就睇翻啦，睇翻其實咧個時間位咧就真係好鬼死耐嘅，係2粒鐘零43分鐘嘅。咁就有啲朋友就其實有機會唔係實力唔夠唔去過關，而係時間唔夠，係啊，所以就呢個關卡好蝦人啦。咁就大家禮拜6日得閒就玩下咯，係咯，好得閒去玩下咯，係啊，咁就拎個牌面翻嚟，係咯，咁就唔知乜霸者啦，好似 Festival 霸者啊話，咁就可以自嗨下，係啦，咁條片嚟到呢一度啊，咁多謝大家，咁大家記得 comment 啦、subscribe、share 啦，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